今日咧家訪嘅主人翁咧就何先生，咁佢啱啱新購置咗一部 Audio-Look 嘅211嘅膽機啦。而家個設置咧就係 CD 機直入 Audio-Look 嘅膽機，電源處理咧就會係 Power Company 嘅。咁未來咧就會加翻個前級落去嘅，我哋之後再講啦。我哋睇下佢而家出現咗啲咩問題先。喂 Ken Sir，啱啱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會發覺大細聲，你會點樣處理啊？大細聲即刻要檢查究竟喺邊度造成佢大細聲咯。首先唔好懷疑部機先，即係嗰個其他問題。咁首先你要揾到個大細聲嘅來源啦。最初我哋係首先調喇叭線先啦。咁調咗喇叭線之後咧，發現到個問題咧去咗另外一隻喇叭度嘅。咁即係話本身喇叭同條喇叭線之間嘅問題可以排除。咁另外咧就再調條輸入嘅線。咁第一嘅時間就係第一組轉去插去第二組嘅 input 度啦，咁睇下係咪個輸入個位置有問題啦。咁插咗落去都發現係相同喎，咁咧相同嘅情況出現喎，咁即係都係喺左邊嗰邊係細聲咗嘅。咁咧就將左右兩邊嘅輸入個 RCA 調轉佢，咁個調轉咗佢之後咧，發現個問題冇變到喎，都係喺左邊有事喎。咁即係話個問題就唔喺個音源嗰個 RCA 嗰度出現啦。咁即係話係本身部合併機 Audio-Look 嘅合併機度出事啦。咁而合併機嘅電子組件基本上咧，你膽機電子組件好難出到事嘅。咁好大問題咧係喺膽嗰度出現嘅。咁而佢本身個 fuse 冇燒冇成，咁啊唯一一樣嘢懷疑咧就係喺個膽度會唔會係老化，或者係個膽腳有污糟嘅情況啦。咁依家我哋手頭上即刻可以做到嘅嘢咧，就係將個膽腳咧，即係掹起支膽，將個膽腳徹底清理下，同埋佢呢隻係 Dual Mono 嘅，咁佢嗰個電輸入位嗰度咧係有兩條 fuse 嘅，你仲可以檢查埋條 fuse 係咪有氧化，咁同埋個位壓膽啦，嗰個放大膽啦，前級嘅輸入膽、前級嘅輸出膽啦，呢兩支膽全部冚唪唥都拎出嚟清潔晒。咁啊當然啦，頭先亦都有講過要用啲精密件嘅清潔劑啦，譬如頭先我哋啱用緊嗰隻 WD-40 嘅 Contact Cleaner 嚟嘅。咁呢隻咧就係第一佢冇咁油性先係快乾嘅。咁你抹得乾淨淨嘅時候，佢輕輕有啲咁多油咧喺度保護翻個膽嘅。咁你話用普通 WD-40 得唔得咧？得，但係咧佢因為太油性太高啦，咁你懟落去嘅時候，可能油淋淋滴到周圍都係，因為油多有咁太大問題啊，會跟手黐塵嗰個情況就會比較快啲嘅。咁你可能第日咧又會有塵啊，有啲屎沙沙嘅情況出現，有接觸不良啊。咁啊，不如用啲靚啲嘅去抹會好啲咯。咁而膽咗個位置咧，太過幼嘅膽咧，我哋基本上棉花棒都俾唔到落去。咁你可以用竹籤嘅牙籤啊，如果可以嘅噴少少 WD-40 嘅 Contact Cleaner 落去啦，咁可以落去轉幾下啦。咁你大概冇乜嘢做到噶啦。咁你轉幾下之後，我哋發覺掹出嚟嗰度牙籤都黑晒嘅，咁就證明佢裏邊啲老泥都好犀利。咁啊，另外佢大膽啦，佢依家依支大膽咧就係 Condor 嘅211膽。咁啊，比起大支嗰啲211膽咧，佢係細支少少嘅。咁咧，佢個膽座嗰度咧，同845個膽座好相似嘅。咁扭開佢出嚟之後咧，發覺佢個膽腳粗碌個膽腳咧都係氧化咗。咁咧就用翻 Contact Cleaner再抹啦。咁而膽座嗰4塊個彈片咧，咁你其實可以粗魯啲啦。嗰個用啲火酒紙啦，捲支牙籤啦，懟落或者用棉花棒都可以。咁咧就懟落去咧，捽咗裏邊嗰啲氧化嘢，咁啊吹乾咗，咁再落翻支膽咧就問題唔大嘅。咁而佢位壓膽嗰度都係一掹出嚟，基本上就見到都黑掹掹噶啦。抹完之後嗰張紙即係哇啲老泥成尺厚嘅，咁啊基本上清潔咗咧，肯定未開聲，我諗肯定都係會有改善噶啦。咁啊卒之就所有膽抹晒啦，咁而檢查咗個 fuse 之後又冇問題啦。咁啊插翻所有膽落去之後咧，一開機。咁個問題即刻糾正翻啦，即係個人聲啦，馬上歸宗啦。咁證明一樣嘢，嗰啲氧化同老泥嘅問題咧，就係影響到個膽嗰個工作啦。咁啊，證明係需要係正視呢啲問題嘅。嗱，咁啊，跟住落去嘅咧就變咗要做調聲部分啦。咁我哋做咗兩個動作，第一個咧就係轉機啦。第二個咧就加前級，咁啊，我哋不如逐個去講一講啦。嗱，首先諧震係對所有嘅音響咧係有好大影響嘅，即係會影響到佢正常個工作個效能嘅。咁啊，特別係膽機啦，膽機同埋輕身嘅機啦。咁啊，膽機本身膽嘅工作咧，佢係好似個電容啦，裏邊因為有好多零件，譬如好似有燈絲啦，有啲懸掛嘅配件喺個膽裏邊啦。如果係工作緊嘅時候咧，你震動佢咧，本身係好受影響嘅。
咁啊轉乜嘢唔同嘅物料落個底咧，會出嚟嘅聲都會有分別嘅。咁頭先我哋聽嘅稍稍個高音係暗咗少少，高音暗咧係適宜用金屬嘅釘墊啊，或者落金屬嘅釘啊落去會比較好啲嘅。咁我哋見到我哋全部咧用晒 Isokin 嘅，因為佢手頭上有 Isokin 嘅釘碟喺度。咁啊轉晒所有嘅釘碟之後咧，發覺個高中頻嘅提升咧係相應係靚仔咗好多嘅。咁啊包括前級都係一樣嘅。咁啊加前級咧，因為如果係單用部 Audionook 個合併機去玩嘅話咧，咁因為由於個輸入嘅 gain 係比較細嘅 ，CD 直入嘅話 ，CD 通常咧好多嗰個輸出個 gain 都比較細少少嘅，因為佢預咗你喺前級嗰度做放大嘅。咁而佢直入嘅話咧，你要扭到好大嘅渦輪咧，佢先至有相應效果。我哋頭先差唔多扭到過咗1點之後，先至覺得有料到嘅，咁即係證明佢輸入嗰個 level 太過細啊。咁啊加前級係其中一個做法。咁當然啦，加前級喺膽度膽嘅合併機之前再加前級咧，因為我哋可以當本身 Audionook 呢部合併機係可以做後級咁樣玩嘅。咁佢嗰個前面嘅 gain 咧，只不過係俾入去嗰個 level 嚟嘅啫。咁而你加落去，佢就手頭上有一部 Condor 嘅前級咧，而 Condor 同Audionook 咧係本身兩個容抗值係相當 match 嘅，可以係直接俾入去嘅。咁而扭個渦輪個大細咧，就視乎個人喜好啦。咁而 Audionook 嗰度扭大啲咧，個 punch 啊同埋個提升嗰個 power 會強啲嘅。咁而Condor 扭大啲咧，個音色就會好啲咁。當然啦，你 Condor 嗰個位置我會盡量會用多少少好，因為我哋發覺咧，佢呢部機喺9點鐘到11點嗰段距離咧係最靚聲嘅一段。咁我哋盡量運用多少少呢一段啦，去就翻佢，咁就扭 Audionook 部機扭盡佢，翻轉頭5至6格到咧，咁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再喺 Condor 度扭咧，咁佢基本上唔超過11點嘅位置咧，已經個聲已經好夠啊。咁咧喺嗰段度聆聽咧就最靚聲嘅一段啦。咁啊，當然咧亦都睇下個人喜好啦。咁頭先咧，你做咗一個動作咧，就係講緊4粒釘同3粒釘嘅關係咧。咁其實點解會咁樣用法咧？嗱，我哋加咗個 Condor 嘅前級之後，發覺突然間個高音亦都攣咗落嚟嘅。咁啊當然即時要上釘啦。咁上釘就第一樣嘢會選擇上翻落去個腳度嘅。咁但係 Condor 本身個腳咧就係純膠腳嚟嘅。咁如果你純粹落晒膠腳嘅時候，即係你攞金屬去墊都係冇乜意思。咁啊變咗好似塑膠聲咁，有啲個高音會攣咗落去啦。即係等於你墊咗膠墊，又唔係墊咗個金屬墊咯。可以玩嘅情況咧就係前邊會直接落機底，咁用翻個金屬墊直接掂機底。咁後邊嗰兩隻腳唔使喐佢啦。咁因為你墊晒3隻腳嘅時候，可能高音會再多啲都唔成嘅。咁你當然睇你喜好啦。咁但係通常用晾喺佢機腳個位咧，係會比較平衡會好啲嘅，因為好多廠家都係攞咗個平衡點啊。你落機腳嘅時候咧，佢係部機唔會係一兩頭牛啊咁樣。咁當然啦，依家落咗3腳嘅時候咧，更加唔會啦，除非你撳佢單腳個側面啦，咁你就會趌起一邊啦。3隻腳前邊嗰個腳直接用金屬墊底嘅話咧，個高頻咧就可以攞翻多少少咯。咁亦都唔會太過炒耳啦。頭先你用咗2隻嘅釘腳嘅組合嚟嘅喎，點解會咁樣用法嘅？咪第一樣嘢係夠唔夠高啦？如果你夠高嘅時候，一粒都搞掂啦。咁唔夠高嘅時候咧，你要平衡翻後邊嗰個高度啊，唔可以趌得太高或者耷得太低啦，唔好睇啦。最重要唔係唔得係得嘅，但係唔好睇啦，而浪得會唔係好平咯。因為佢Condor 呢部機個火牛係略喺前邊少少嘅，所以咧你要揾翻個火牛位喺個火牛底度落翻。咁個部機會平穩啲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落埋一邊嘅時候，佢自己都打棘級啦，已經你變咗唔成立啦。好，唔該晒 Ken Sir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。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，拜拜。